啲扭開呢個總掣，跟住咧打開呢個吸盤，要打開呢個吸盤先可以開機嘅。如果係打開呢度嘅話，佢吸唔到嘅。要必須開咗呢個，跟住吸到呢個鐵，先可以開機嘅。佢呢度有個保護個開關，跟住再開呢個，跟住咧檢查呢個砂輪嘅指軸係咪咁樣轉，呢個方向要咁樣轉，先係正轉。如果係反轉嘅話，啲砂輪會飛出嚟。跟住裝砂輪咧，將呢個指軸擺到呢邊，跟住再裝呢個，跟住有個螺絲將下邊扭死佢。跟住再將呢個反手將係扭住，鎖緊佢，可以啦。假如你裝呢個刀咁長，你好刀吸住佢，跟住咧再擺呢個行程，將呢個行程定位。去到呢度，跟住咧呢個有個感應係開間嘅，可以定到呢度。跟住再將呢個機頭擺到呢邊，超過呢個刀片就可以啦。再定住呢邊，左右行程。呢邊一個，呢邊一個，有兩個，跟住咧定佢可以感應左右嘅。開機咧要擺喺右手邊呢邊。呢個鎖住咗嘅，呢度可以開水，跟住呢度開呢個砂輪嘅磨頭，跟住呢度有一個點動，呢個真係手動嘅，呢個自動要打到呢邊自動先可以用㗎。呢個呢可以調嗰個快速，擺到呢邊係自動㗎，跟住呢度有個調速㗎，呢個加減擺翻零係唔會走嘅。跟住要撳下呢個左，將呢個砂輪向呢邊左，有個箭頭嘅左撳呢個，跟住再調呢個速度。可以調快。跟住呢度落刀，呢個係鎖住呢個上下行程㗎。你唔好太鬆，帶緊啲啲，跟住喺呢度落刀，呢度落上刀咁樣啊落。你一般咧到呢邊先至落刀，跟住咧等佢走一個來回，跟住再落一次刀。你喺呢度唔好落刀，要探翻到呢邊，跟住再落刀。呢度攞一嚿咧就係一個 C 嘅，呢個卡度一嚿一個 C。呢個開水㗎，跟住對到砂輪嘅底部呢邊，就衝到呢個刀片呢度。就唔會燒傷呢個把刀，呢個擋水㗎。你磨好，如果磨好咗之後咧，呢度仲有個呢邊可以擺角度嘅，
要將呢個螺絲鬆開，呢個螺絲鬆開，跟住再擺呢個角度嘅，可以旋轉咁樣旋轉擺角度。一般呢種刀嘅話，係22到24度左右嘅。你擺好呢個角度之後咧，將呢度鎖死佢。如果磨好之後咧，到呢邊，跟住再將呢個減速停喺度，跟住再關呢個砂輪，呢個關水，呢個可以擺到點動呢度，即係手動呢度，跟住再推遲。聽到嗰個聲音之後咧，呢個刀片可以攞出嚟。OK 啦。OK。